嚟個快速開箱，一個就係一個沖牙器啦，一個就係一個散熱器，電腦散熱器。呢一個呢係 Orabio， 係個世界本地一個牙科嘅牌子可以講。跟住呢個呢係一個 Marvel， 呢個新興牌子啊，定係好老牌子我唔知啦。但佢哋兩個都有個特點就係足夠平。跟住呢一個呢，同埋我呢個牙套打波用嘅，同埋呢個小型牙刷都係我呢一兩年可能都要隨身必備嘅裝備，因為我箍咗牙，所以呢就一定要係食完嘢就一定要去清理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發酵，喺個後面發酵，嗰啲味道就好撚神奇。OK， 直接開箱。其實開箱出嚟之後嘅內容物都好簡潔嘅。呢個係嗰個散熱風扇 FN41嗰個，就係一個主體。跟住加咗一個手機支架，跟住仲有條線。呢邊呢個就稍微多少少，即係呢個沖牙器呢，有佢主體啦。跟住有1、2、3、4，再加埋我已經裝好咗嘅呢一個噴頭，總共有4個配件。跟住加埋一個插電頭啦，再加個佢嘅充電線，再加個收納袋，係好簡潔。就咁啦，就係咁啫喎，屌，搞掂，試下。